再換個角度睇下啲黃鱔啊，佢就唔算話好爽口，又肯定唔會霉嘅。但係咧，我最中意佢哋嗰個調味啊，飯嘅調味啊，就係呢個牛奶啦。上邊呢啲應該係花生蓉定係松子蓉啊？我估花生蓉嚟嘅，花生碎炒個花生碎。咁然之後咧，你就可以好輕鬆咁樣將佢搣開嚇，裏邊都有醬汁嘅喎，係嘛？幾抵食嘅。有個芒果啊，一件一件啊，下邊又有好多西米嘅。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今日咧係星期日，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咧就係佛山啦，冇錯，就係真真正正嘅佛山。咁啊，禪城區啦，又或者今日咧，我哋趁住咁好嘅日子，就同個老婆同個女啊，我哋一家三口嚟佛山食啲好嘢。係啊，廣州已經冇晒嘢食㗎啦。嗱，我哋而家呢個鐘數咧係10:43。咁啊，我哋今朝早餐就飲咗支牛奶就算啦。而家咧就先去食我哋嘅靚午餐先，應該叫有記餐廳吧？啱先經過門口啦，其實會有開門，但係未開門嗰種咯。應該係從11點鐘開始嘅。咁啊，鑑於上次咧我哋去桂城啊食嗰個啫啫煲咧我哋提早半個鐘頭去到都係冇位咧。我哋今日醒啲啊，再早啲嚟再早啲嚟，咁應該係會有位嘅。啱先我哋揸車咧係經過芳村過嚟嘅龍溪大道嗰邊啊，哇！全部都係水馬。個老婆話點解會咁嘅咧嚇？全部都係水馬。然之後一過咗條橋，去到嗰個叫做千燈湖嗰度，哇！一片繁榮，嗰個反差好大嘅。咁啊，至於嚟到呢度咧，因為如果嚴格嚟講啊，你話佛山、順德幾個地方加起嚟咧，邊度最有老城區嘅味道咧？我覺得係呢度。Hello， 我哋非常之快就攞到位啦，無他嘅，因為我哋嚟得夠早啊。10點幾啊！不過就算係咁都好喎，呢度咧上去2樓啊，咁佢哋仲有好多偏廳嘅，都已經有客人啦嚇，真係好誇張啊！佢呢間嘢咧似乜嘢咧？有少少似咧，我哋去惠福東路啊富林嗰種餐廳嘅。喺舊式嗰啲居民樓裏邊嘅，咁然之後咧就有黑皮叉燒喎呢度。咁然之後咧就環境就唔係話好 fit 嗰種㗎啦，但係咧如果呢個天氣嚟咧就一流啦，因為如果你到夏天咧，譬如我而家坐緊呢種位置咧，你夏天你係好難頂嘅，但係如果到秋涼時分咧，好似而家咁咧就一流啦。跟住整煲黃鱔飯係嘛，好啊黃鱔飯。又嚟到眼花繚亂讀餐牌時間，哇！好耐未同大家讀過啊！一揭開最刺激咧呢個燒鵝啊，但係一間我哋想試多幾味就唔諗佢啦。仲有呢個黑叉燒都唔錯，48。啱先個女考慮咗好耐，不過咧佢又見到仲有呢個都幾好。上次咧我哋咪去銀座嗰度食過嘅蝦醬骨蝦太鹹，袋住先，呢個袋住先。我仲有爽線啦，我麻麻嘅，好老實講啊，我就麻麻嘅，老婆就好中意嘅，睇住先嚇。咪手指雞呢啲就不必啦，因為你翻去外賣斬料都有嘅啫嚇。咁啊再嚟，我哋決定點一個呢個半打鹹定甜話？甜啦，梗係甜薄撐嗬，半打。跟住係啦，呢個就必食㗎啦，半斤48蚊咋，48蚊咋，啱好我哋仲未食早餐嘅。呢個好，呢個好。咁啊一個呢個，咁啊唔。再嚟睇下呢邊我哋呢啲就唔點㗎啦，都同大家讀下養生黑豆腐啦，招牌豬手，但係呢個係時價嚟嘅，中意食豬手其實都唔知點解啊，可能啲豬貴啩。咁再嚟墨魚餅啦，拆魚羹都好嘅，即係如果我哋唔係去食過嗰啲幾家老字號咧，其實呢個都可以試試。好，再見。咁啊，再嚟咧雞中翼，我哋啱先有考慮過㗎，都點咯，都點。定係魷魚鬚啊？魷魚鬚我嘅雞翼好過，雞中翼咯，係雞中翼，因為食唔晒翻到去都係啊，冇錯啦。我哋好耐未試過咧，食唔晒翻去要打包繼續食呢種感覺嘅，好耐未試過啦嚇。咁啊，仲有呢個係又經濟實惠啊！缽仔魚腸唔係鵝腸，缽仔魚腸28蚊咋係嘛？以前咧，我哋經常有得出去飲食咧，係真係會有時候會覺得，哎呀呢啲太流啦，唔好點啦。到依家咧，我哋幾耐未試過出嚟點餐，一個星期一次咁大把啦，係嘛？所以咧，出能力叫多幾味就唔好叫咁貴可以打包嗰啲
再嚟呢個，呢個我哋唔食㗎啦嚇，我哋相對魚腸咧冇咁中意魚卜嘅，但係如果中意食魚卜嘅呢個好啊，啫魚卜係嘛？我麻麻真係唔係。再嚟啊，金針菇肥牛卷，啱先個女啊劉咁講，我哋建議佢咧都係翻去嗰啲美國超市度咧，呢啲就可能會做得好啲啊。哦，呢個係炸嘅喎，哦，太燥熱啦。再嚟嚇，松子魚又有啦，五柳鯇魚有松子魚好啊，係啊，係啊，外父大人最中意呢個㗎啦。好，揭真係好鬼大啊！呢份餐牌啊，陳皮骨啊、豬脷呢啲都唔講啦啊，呢啲香煎黃花魚都唔錯。如果咧你話如果講到魚咧，我係比較喜歡食呢一款嘅。咁啊，再嚟啱先咧，如果唔點煲仔飯咧，有諗過呢個嘅。呢個撈粉喺一啲湛江。係湛江餐廳，我哋屋企樓下有一個啦。再嚟下，既然講到呢度係南番順嘅，咁啊開始嚟啲順德菜咯喎嚇，炒牛奶。蝦仁炒牛奶啊！呢個好咯。好啊，冇問題啊。就唔好鬼要魚腸啊啦。唔要魚腸啦，唔要魚腸啦，但係呢個打唔到包嘅喎。蝦仁炒牛奶。蝦仁炒牛奶好唔好啊？好。好。唔好要魚腸。好，決定通過啦，就唔要魚腸啦，醬爆墨魚仔啊嚇！再見。咁啊，仲有嗱呢啲廣州好家常菜啊，都有啊。手工剁肉餅，哦呢個先啊！啱先我哋諗過呢個嘅，我哋怕食得太過肥膩。如果換著樣式咧，我哋一個星期出去食3日4日嗰啲咧，就應該會點呢個嘅。係啊，因為呢啲好古懷舊。好懷舊嘅。咁但係咧，因為而家我哋滯得太耐啦，冇食好嘢太耐啦，所以咧呢啲擺住先嚇，食下啲燥嘢先可以啊。咁啊再揭過嚟咧，仲有呢一個羅氏蝦80，係海鮮就唔食㗎啦。松子魚呢個係細份嚟嘅，應該係30蚊。啊，如果想試下少少，可以啊。五柳蛋25抵食啊！我知五柳蛋咩價啊？咁啊再嚟後邊就係呢啲主食啦。呢啲我就唔同大家慢慢講啦。不過呢度就要講下啦。招牌手工叉燒包，因為咧我唔中意，個女又唔中意。其實我知道嚇，佢哋呢度嘅叉燒包咧喺呢度係招牌菜，個招牌菜係好出名嘅。只不過喺叉燒包同埋煲仔飯之中咧，決定過都係要翻嗰個啦。係。不過上邊仲有好多煲仔菜啦，都係非常之出名。黑椒牛肉啊、牛腩啊，亦是如此。仲有咩？茄子煲28啫喎。節瓜粉絲煲人。係喎，唔好食呢啲太清淡啦嚇。好，落單啦！我哋肚餓啦。要個炸雲吞。出行力嘅。好，落單。趁佢脆，應該熱㗎嘛。第一個送上嚟嘅咧就係薄撐喎嚇。其實我哋係未食早餐嘅，咁所以咧。趁熱就試佢啦，就薄撐啫咩咧？即係裏邊捲住一啲甜嘅花生粒啦、椰蓉啦，佢表皮係脆嘅。咁但係咧，有啲如果做得唔好食咧，係會好油膩嘅。但係呢個睇上去就冇呢種情況咯。佢係焗㗎嘛。咁然之後咧，你咧要成件等落口嘅。係喎。我懷疑我係焗嘅。應該係焗㗎，唔係煎㗎。佢外皮咧唔會話好油嗰種啊，熱辣辣送上嚟嘅，好食啊！花生煎埋。嗰啲係攞嚟煎啊，攞隻鑊嚟慢慢壓。煎好，跟住咁樣呢個就焗嘅，所以就一啲都唔會太油。嗰啲咧食一件就夠嘅。我啱先點佢嘅時候咧，我都好憂心啊！死嘅，會唔會好油膩啊？咁絕對冇啊！而且份量夠足。再睇下呢個角度。係嘛？表皮冇油嘅喎，黃鱔煲仔飯瓦煲嘅喎，係焗嘅喎，嗱啲飯粒黐住嘅喎，真嘅喎。呢種係類似台山嗰種做法。係先炒之後再焗嘅。哇！呢個仲香啊！等我快脆食埋件薄撐，就試黃鱔焗飯。個女急不及待試咗呢個豆腐花，焦糖豆腐花幾錢話？我都唔記得啊，幾錢未先啊？可能咧，因為啱食個薄撐嘅原因啊，唔覺得佢呢個好甜啊。但係好滑咯，同埋凍冰冰。好，正式開始食黃鱔煲仔飯咧。哇，好食啊！我刮少少有飯焦，佢唔係嗰種成底飯焦嘅，
睇下先嚇。首先有冬菇啊，有黃鱔啦，嗱呢種幼身嘅。咁樣米咧就不得不提啦嚇，係絲苗米嚟㗎啦，啱溜溜瘦瘦嘅。咁啊煲底咧油睇上去咧唔算太多嚇，遮煲咁樣將啲飯擺上去啊。咁啊暫時我未見到有薑絲嚇，咁可能喺醃黃鱔嘅時候已經有落薑絲啦。尤其咧呢啲份量細細地一流啊，可以試多幾款味道啊嘛。食完嗰個豬油鹹又甜，放翻嚟呢度薑。哇！你唔食就？大概係咩感覺咧？你食一個炒飯，一個好靚嘅炒飯，用黃鱔炒喎，擺落個煲上，熱住焗住嘅，真係好哦！好耐未食過啦。再換個角度睇下啲黃鱔啊，佢就唔算話好爽口，又肯定唔會霉嘅。但係咧，我最中意佢哋嗰個調味啊，飯嘅調味啊，應該係冇落雞蛋嘅。有時候咧，我自己炒飯都係要落啲雞蛋咧炒起身先，佢冇落，可能因為有黃鱔嘅原因咧，有嗰種鮮味，但係完全食唔到有腥味嘅。因為炒過嗰啲黃鱔唔會哇，真係好。尤其呢邊嘅凍凍地，哇！整碗黃鱔煲仔飯。呢個唔要咖喱。再換個角度睇下，佢嗰啲飯粒咧個底嗰啲啊，唔會話好死硬，突然間你咬到一粒好硬嘅，好辛苦啊嘛。佢就冇嘅喺呢度啊，咁樣。就算有一啲做煲仔飯做得好，我認為已經係好嗰啲咧，都偶爾會有種情況。不過當然啦，佢哋係現煮嘅，呢種係炒飯底啦嚇。原來咁樣整都幾好啊！哇！真係好，忍唔住又嚟多碗啊！佢嗰啲黃鱔咧，因為拆咗骨啊，所以又唔會太腥嘅。咁嗰啲米咧，一粒一粒喺你個口裏邊，好似跳咁啊！因為咧絲苗米啊嘛，唔會搭住。如果你攞肥仔米炒，揾你食啦，剩低呢碗留翻俾個女咧，我就繼續食啦，真係非常好。而且咧，佢調味絕對唔會太鹹啊！我好中意呢一點，又可以食得到咧米嗰種經過焗嗰種香味，嗰種淡地煙燻啊，燶地嗰種味啦。總之就咁咧，又食到黃鱔嘅味道。咁啊，再嚟啲冬菇咧，嗱，我女咧係好中意食冬菇嘅。咁咧，佢好怕嗰種味嘅。如果咧你揸得唔乾淨咧，嗰啲水啊〜整完個飯咧，成煲都係冬菇味啊！咁真係揾你食啊，係嘛？你最中意冬菇味啊！呢個鐘數咧11.8個字啊！嗱，我哋今日嚟得早咧係有道理嘅。咁咧已經係要等位啦，嚇！已經要等位啦。咁尤其咧，好似我哋呢啲細人台咧已經冇晒㗎啦，啊嗱，小桌要等2個，大家要搞清楚啊！等2個啫咩意思？大家個個都啱啱坐低食，你等2個半個鐘啦，係嘛？不過再嚟呢度啊，就寫住佢哋啲招牌菜啦。最招牌係呢個，呢個叉燒包啊，同埋豬手都係喎，我哋冇點呢個喎。反而有黃鱔飯排到嚟呢度添。奶，其實係蛋白加牛奶。咁啊，至於呢個蛋咧，呢個係蛋白炒蝦仁應該係啊，但係咧又有落水牛奶，會唔會係水牛奶咧？有啲牛奶嘅。就係呢個啦。但唔多，有牛奶味，但唔多，鹹口㗎係嘛？牛奶蛋搞尾啊！哦。唔該，呢度。你攞喺邊度咧嚇？近啲啊！嗱，蝦仁咧就好爽滑嘅，有幾粒咧。咁咧，但係最特別咧就係呢個牛奶啦。上邊呢啲應該係花生蓉定係松子蓉啊？我估花生蓉嚟嘅，花生碎炒個花生碎。咁下邊呢個咧就好似食緊一個應該叫低配版啦嚇嘅雙皮奶咁，就冇雙皮奶咁濃啊。因為始終佢要炒過，要佢哋會凝固啊嘛，肯定要溝少少嘢嘅。咁至於隔離呢個咧就係雞中翼啦，咩味道雞中翼？蒜香雞中翼，啱炸好上嚟嘅，睇仲脆波波㗎，我篤下俾大家睇下，係啊，唔食得住啦！依家食咗啊，煲仔飯就食完啦，再試下呢個先。啱再輕輕試過，真係好濃嗰啲奶味啊，嗰種奶嗰種腥地嗰種味啊！鹹
嘅。不過係鹹嘅咯，係啊，好得意啊！鹹嘅炒蛋白咯。同埋諗唔到咁大份，個老婆買咁話食唔晒。咁啊，接落嚟我好多樣嘢啦，食到。試下我食得雞翼啦。佢表面咧咁紅，係咪有南乳醬咧？你試下。試先嚇。哇！都少有。嗱，我雖然係夾咗隻最細嘅，但係佢啲雞翼咧都係呢一種啊，奀奀細細嘅，就唔同話嗰種好肥好大嗰種雞翼肉肥雞嗰啲啊。呢啲就好啲啊，冇咁肥嘅。然之後咧，你就可以好輕鬆咁樣將佢搣開嚇，裏邊都有醬汁嘅喎，係嘛？幾抵食嘅，30蚊啊嘛，30，有成8隻。佢表皮係好脆嘅，但肯定唔係燒雞嘅，裏邊啲肉係滑嘅，有味嘅。應該我估應該係烚熟咗先至去燒嘅，唔係咩？生閘喎，試多隻先啊嚇！佢原來食起身咧又唔算話好脆、好熱氣嗰種感覺嘅嚇，真嘅。咩油咧有啊！喺呢個時候，如果嚟杯啤酒就一流啦。啤酒睇世界盃。食雞翼睇世界盃，甜螺炒牛河。同埋佢唔算話太乾身嗰種嘅，咁啊食起身所以係幾滑咯嚇。有啲炸雞翼咧炸到好乾身嘅，佢就唔算話好乾身嗰種。咁當然啦，你話係咪我食過最好嘅？咁就未必嘅，但係都已經係性價比好高。最少係35蚊啊！唔會好乾，真係。嗱，我哋係食飽飽啦，依家咧係12:04，咁咧你睇下，要等位嘅喎嚇，老字號咧要等到咁咧，實在少見啊嚇！嗱，大家睇見啦，我哋又食飽飽啦，最終埋單咧150蚊有找，少量打包，咁啊抵食就真抵食嘅，而且咧嗱，大家要搞清楚啊嚇！例如如果係廣州啊、南海、番禺、順德啊，每個地方食嘢咧都有唔同嘅。佛山同埋順德係比較似嘅，佢係用料係好靚、好有心思，但係佢嘅份量唔會話勁大、佢可以做平啲俾你嚇。但係我絕對唔會話做到個份量好大嘅，呢個係佢哋嘅特色嚟嘅。咁咧換而言之咧，你就要可以點到幾味。咁對於我哋呢啲咧出嚟拍嘢嘅咧，其實係好嘅。咁反而咧，如果去到南海啊嗰啲咧，哇就面盤咁大啦嚇，各種啦，或者番禺都係會有咁嘅情況嘅。咁啊，各個地方唔同啦嚇。接落嚟下一個環節咧，我哋就去通濟橋啦，好近嘅，呢度行過去咧幾分鐘嗰度。我哋就嚟到佛山咧，我啊第一次見到呢個啦，呢個係要俾錢㗎，自費㗎，都好多人㗎喎嚇。哦，你睇排到嗰條龍喺廣州好少見到啊！跟住運檢，2個8啫，咁啊唔怪，2個8，即係但係要錢咯嚇。單管啊預計6個鐘，就快啲運管啊12個鐘。咁啊驗完核酸咧，唔係我哋驗完，我哋係睇完人哋驗完核酸咧，我哋係繼續往前行。前邊咧就係通濟橋，正所謂行通濟就冇閉翳咧，咪就係呢度。經過不遠咧，我哋又嚟到通濟啦啊！咁前邊就係通濟橋啦。有少少咧似我哋廣州行花街咁嘅，每年啊正月15號好似係嘛？唔記得啦。啊，就係因為太耐冇搞過啦，就要嚟呢度有一個儀式啊！佛山市民就嚟呢個儀式咧，就係點咧？就係行通濟就冇閉翳。咁據說咧，仲會帶啲生菜嘅，好似係啊，我就未行過啦。我有一位親戚，佢個爸爸咧，就據說話啊，當時啊每年都要嚟行一次，係啊，好有紀念意義嘅。對於佢哋嚟講係，平時就冇乜人行嘅，老老實實。但係如果到正神嗰日咧，呢度附近好多地方都係封路嘅，全部封陷佢嘅。不過因為而家疫情嘅原因咧，咩都冇搞啦。疫情以嚟，淨係參加過一次叫做呢啲傳統活動咧，就係爬龍舟嚇，即係大規模喎，唔計自己村裏邊燒串炮仗，唔計嗰啲啊，唔計嗰啲嚇，大規模嘅我就真係參加過爬龍舟、睇龍舟嘅啫，其他都係停得就停，冇得玩就冇得玩㗎啦。好啦，經過不遠咧，又嚟到我同個老婆第一次創業嘅地方，就係
賣童裝嘅地方，好搞笑啊！叫做簡村啊。咁啊，而家既然食飽飯又冇乜嘢做，又好過翻屋企睇水馬，咁我哋啊過嚟呢邊行下啦。我唔知有冇開就真啫。呢度咧，因為比較近嗰啲童裝批發市場啊，咁肯定啊唔係當地人做㗎啦嚇，所以咧外來嘅美食咧又特別多㗎喎。咁啊睇下而家啲鋪頭仲有冇開先。不過我見到有咁多車同埋呢啲餐廳咧，仲有開都唔出奇嘅。裝鋪咧全部都係呢啲咁嘅居民樓下邊嘅。咁佢最初咧就係從一個市場嗰度發起嘅，係啊，係賣菜嗰啲市場嘅。嗯。係啦，咁啊遠近聞名㗎啦，有好多老闆都係從嗰度開始發家嘅，我知道。係應記又係啦，應記又係好出名嘅，我知道。呢啲係叫做佛山茶餐廳啊，佛山風味嘅茶餐廳。啊，幾好啊，平靚正，整雲吞麵又得，豬紅湯又得，最出名就係佢哋啲豬紅湯啊。應記麵家唔係麵店，係啦。哇！呢一燉瘦肉湯啊，龜苓膏5蚊啫喎，菠蘿冰3個半，係啊，佢啲菠蘿冰好正啊！飲唔飲菠蘿冰啊？好。有冰菠蘿。啊，好啊，好啊，好。買呢啲嘢。好，啱先咧，我哋去問過啦，原來咧呢個時候啊，不時不食係唔會有菠蘿冰同埋綠豆冰嘅，咁啊，所以咧我哋就買咗個薩琪瑪啦，同埋糯米糍嘅。嗱，呢個咧就係佢負責攞緊啦嚇，幾聽話啊！咁至於童裝市場咧，原來都係仲有嘅，梗係啦，咁好生意。不過好似感覺上冇以前嗰種感覺啊嚇，而家竟然變咗叫做簡村童裝抖音電商基地喎！啊，真係啊！係啊，以前成行成市啊，外邊啲鋪頭全部掛滿衫啊！我舊年嚟都仲係咁啊，依家變成咩抖音啊！嗱，連對面呢啲係啊，而家咧變咗剪頭髮啦，同埋廣告公司咯。以前對面都係賣衫啊，咁行入去裏邊仲有嘅，依家都仲有嚇，入去睄下啦，翻呢個口入啦。以前係兩邊都係啊嚇，而家變咗呢個抖音，冇錯，同埋啲貨啲碼齊。但係咧，通常攞童裝就係咁嘅，你要一手攞，你唔好一件一件攞嘅，即係除非係特價嗰啲貨版啦嚇。但係呢度都有零售，但係零售同批發梗係唔同價啦。嗱，呢啲就一手攞啦嚇。咁一手幾多錢咁樣樣啦？一手咧裏邊就有大又有細，咁啊真係冇以前旺得咁交關。以前咧，即係你一行出嚟咧，好多貨攞啊嚇。而家咧生意難做啊。再睇下今年咧係一個凍嘅年份嚟嘅，咁其實係會好生意。即係大佬啊，大人唔着你咁細路點凍得襯得㗎，係咪先？嗱呢啲厚衫啊、成啊嗰啲，大家消費能力低咪着翻阿大嗰邊咯嚇。嗱呢邊啊後邊啊就新開嘅，都係嗰句啦，就真係冇以前咁喎，因為俾嗰啲網絡啊銷售咧衝擊得比較大，應該係。中山八都關咗好多啊，再加個疫情添，再掃一掃，咦真係陰公啊！哦嗱，呢度整到越嚟越大，以前都有係嘛？好似係，但係就好似以前冇呢度咁企理，冇依家咁企理。可能仲多咗鋪以前。哼。好，咁啊輕輕行過啦，真係嗱，首先第一個我哋唔係嚟買嘅嚇，第二行冇錯唔係嚟批發嘅，咁啊就係行都冇乜用嘅。第二感覺上啊，比以前冷清咗好多。不過當然亦都有可能一個原因就係話佢哋嘅銷售模式已經變咗喺互聯網上邊，而唔係好似我哋以前咁咧，揸架車嚟嚟訂一手兩手三手，跟住拉走，可能未必係咁嘅嚇。都係發貨嘅，冇錯，多數都係發貨。即係老實嚟睇，嗱1、2、3、4、5、6、7、8呢啲版，睇完就幫你發貨。睇完就幫你發貨，咁有質量問題再傾咁嗰啲啦嚇。個拉住部車嚟。係啦，以前仲要逐件拆開睇下啲質量得唔得咁樣啊，就一定有現貨。而家咧就變成一個即係展銷位咁樣啦，類似展位咁啦。好，咁啊廢話少講啦。既然啱先食唔到嗰個紅豆冰咧，而家周身唔聚財，去食甜品。
去食糖水嘅最平甜品店啊，好有名啊，係啊，因為就叫輝記啊，係啊，好似又係我開嘅啊，我啲旗下其中一間分公司啊，出發。俾唔該一豬腳薑，一個紅豆雪球，完啦，過一個先。豬腳薑，紅豆雪球，紅豆雪球。靚仔咧就喺個雪櫃攞出嚟㗎啦。首先咧，我哋點咗好多嘢食，呢度總共收咗我29蚊5毫。睇先，呢個咧係7蚊。嗱，我哋咧已經唔係好醒目啦。應該全名佢係叫做再加埋椰汁嘅，加椰汁5毫子，呢個7個半㗎嚇。應該全名叫椰汁芒果西米，我哋叫咗芒果西米，冇嗌椰汁，所以又冇椰汁。咁啊呢個咧係9個半嘅。咁啊呢個係幾錢啊？6個半。呢個6個半咁貴嘅咩？呢個咧，呢個係應該都係6個半啦嚇。咁啊呢袋嘢咧就9蚊雞。好，我啊先從邊個試起啊？我先試下呢個先啦。睇下啱先我哋睇見隔離嗰個靚仔啊，特別靚啊！嗰個椰汁芒果西米又冇椰汁，有個芒果啊一件一件啊，下邊又有好多西米嘅。我哋睇人點嘅呢個。試先。啱先想要嗰個咩話？芝麻糊啊，太普通啦。定係椰杏仁糊啊？哇！啲芒果好芒啊！哇，好甜啊芒果。佢又唔係嗰種甜到咧會令你過敏嗰種芒果嘅，佢有少少似水仙芒，但係又唔係水仙芒，即係水分好夠，但係咧又唔會因為有啲水仙芒咧好淡味嘅，佢就唔會嘅。非常好。咁咧就已經俾佢搶咗佢啦。搶咗佢哋食我嗰個。我咧就試下呢個紅豆冰啊！哦，仲有個雪糕喎。嗱，呢個就同老婆一人一半啦嚇，嗰個女自己食晒佢算啦。呢個咧上邊有個雪糕嘅，嗱嗰啲靚雪糕咧咁樣浸過啲冰水咧係有陣咁嘅嘢啊，好搞笑。啊，如果喺嗰啲港式甜品店啊，老婆講個杯就會靚啲嘅。個甜度啱啱好。通常咧食呢啲冰咧，有紅豆呢啲咧，佢嗰個雪糕咧一定要甜啲先好食嘅，唔知點解嘅。如果咧係嗰種低糖嗰種咧，好鬼難食啊！呢個夠甜啦，再嚟啊！哇，掉住嗰啲水嘅紅豆啊！佛山你慢慢揾啊，幾多嘢食啊其實。係啊。佛山多嘢嘅，慢慢揾。佢係似廣州嘅，似廣州嗰啲街頭巷尾嗰啲老字號。順德咧就唔同嘅，順德同桂城都唔同嘅。尤其順德，佢感覺上咧係冇咁多嗰啲老城區嘅。但係咧佢就專門開喺嗰啲唔知邊條巷嘅咧。因為上星期咧我哋咪去順德嘅，行過嗰個私房菜啊嗰啲咧，個門面唔起眼嘅。再整多等雪糕。夠薑啊！夠薑又夠酸。我咧有幾樣嘢係好唔中意食嘅，呢個係其中一個，黑鬼掹掹唔知點嘅。我唔食噶，你食晒佢，我唔會同你分嘅。你哋唔識食？係啊，係唔識食噶，得噶。我只會最多咧，即係如果有雞蛋咧，我會食雞蛋嘅，其他我真係唔會。咁你食牛豬腳？唔食，唔晒打包。點打包啊？打包有辦法嘅，我食晒呢嚿雪糕佢先啦。
嗱嚟到呢個鐘數咧，客人食完飯又走嚟就少咗啲㗎啦。咁咧啱先啊，見到有個粉紅色頭髮嗰個妹妹咧，啱先我哋食煲仔飯咪又遇到佢咯，依家又遇到佢。你睇佢一啖豬腳薑啦，一啖芒果喎，唉，你食啦，你食啦，有少少好似去咗馬來西亞咁嘅感覺，唔係泰國係馬來西亞，唔知你覺唔覺？即係又係好睇上去好似好熟悉嘅食物，但係有少少陌生嘅，價錢又係好經濟實惠嘅。馬來西亞咖啡多。就唯獨呢度就冇咖啡嘅啫，其他都有。你接落嚟咧中場休息，我哋試下個薩琪瑪喎，不如你睇下，佢就唔似話上次一大笨象嗰種嘅，佢咧呢啲中間呢啲蛋漿呢啲部分咧就薄啲嘅，咁咧就易碎啲嘅。嗱呢個係真嘅。咁即係咧佢落得糖漿少啲不過咧始終都係佛山，所以咧差唔多喎，實際上就係少咗啲甜味咯，冇咁甜啦。你講下，攞嗰個。嗱，咁啊試試佢啦有應該有醋啊，有啲醋味啊。酸辣，慢慢食，唔好咁大啖。好腍嘅佢係。酸夠酸亦都夠辣。係夠酸，有少少苦苦地咁嘅味，應該係醋嗰種。苦苦地嗰種味咯。Hello， 嗱我哋又食飽啦，哇真係抵食啊！30蚊，咪20蚊咋？計埋嗰個馬仔咧，薩琪瑪咧先係30蚊啫，食到飽晒啦又。今日咧就係呢個佛山禪城美食之旅啊。係已經叫特別貴嗰啲㗎啦。如果係撳住個價錢嚟叫咧，12、13蚊。嗰啲咩杏仁糊啊、芝麻糊4蚊3個人，你叫4碗4、4、16蚊啦，係嘛？好，接落嚟咧，我哋就去前面市場買少少嘢，就唔大買嗰種嘅，輕望望。咁主要咧買啲今晚嘅主食，可能會去買啲牛腩同埋買啲豬腸粉。咁至於嚟呢個市場咧，我哋就買豬腸粉嘅。你睇佢哋互相食對方嗰隻手喎。好惡㗎呢隻，都冇出爪，捉老鼠嘅呢隻，狸花貓喎。個問題係，我哋嚟到市場咧，竟然見到個市場關鬼晒門喎。咁可能唔買咪雪白啦，屋企仲有麵嘅係嘛？行行再講，因為咧豬腸粉或者麵咧，其實只不過係配角嚟嘅，牛腩先至係主角嚟嘅。我哋咁啱又過到嚟呢度睇下有冇得買嘅啫，真係未開門啊！時間唔啱，我哋又唔會話特登等到佢夠鐘咁，我哋先至再買嘅。因為屋企又有麵，冇必要啦時有少少似我哋上次去到西南嗰度嗰個市場咁因為咁啱人哋都係休息。至於你話旺唔旺，平時應該係旺嘅。同埋咧，今日我第一次即係嚟到佛山我講，終於見到水馬咧，就喺呢度入去。不過唔知係咪因為防疫嘅啫可能唔係嘅，我覺得即係嗰度擋住一條路費事啲人亂咁停車嗰種嘅啫。祖廟路，呢條同濟路，前邊係佛山祖廟，我都認得。我記得嚟游水啊嘛，係咪呢度啊？唔知係冇游水。佛山落。啱先架車咪停喺呢度嘅。係嘛？哎呀，你真係唔係嗰個地方。為咗食好碗牛雜咧，我哋兜轉又翻嚟呢個同濟新村喎。據聞咧就喺呢度裏邊嘅，入去揾再講。我諗唔到有少少似上次嗰種喺芳村嗰種嘅，喺啲小區裏邊喎。不過咧有一個壞消息就係據說咧佢哋係要3點半開檔嘅，咁應該未開檔。唔該晒。我哋啱先問咗呢度附近啲街坊啦，就係呢個位置唔係嗰個位置咩未夠鐘開檔。以為呢度係酸點咁由佢啦，我哋經芳村翻去睇下嗰檔有冇開啦，好唔好？咁好啦，我哋而家就翻廣州啦。約定各位觀眾下集見。如果等陣你哋見到進度條，仲有後邊嘅喎，就講明我哋買到牛雜咯。如果冇進度條咧，咁就嚟到呢度，你哋就嚟去啦。拜拜。